Hello，又係我 Max Sir。我哋今日分享就有一個特別啲、比較嚴肅啲嘅話題，就係 Magic E，就係一個英文拼音裏邊比較重要嘅一個概念。Magic E 就係指當一個音節嘅最尾加上咗個 E，而呢個音節嘅響音就要讀成佢嘅原音或者叫長響音啦，就係即係話 A 就讀 A，E 讀 E，I 讀 I，O 讀 O，U 讀 U。而呢個 Magic E 通常出現喺英文字嘅字尾嘅。或者我哋睇下以下嘅例子，我呢度總共就揾咗12對生詞，咁都係我哋表示呢個 Magic E 嘅變化嘅。我哋先睇第一組，譬如話 not not、fin fin、at at、her her 呢啲不同嘅響音個發音都係短音，但係當佢哋呢啲字全部乜嘢都唔動，淨係加咗個 E， 加咗 Magic E 入邊個發音完全改變啦。not 呢個 O 讀 O， 嗱 O note。fine 呢個 I 讀 fine， 所以 fine。at 呢個 A 讀 eight，eight。here 個 E 讀翻 E， 下 E here。呢個就係第一組啦。第二組同樣地 sit side、cut cute、cam come、past paste，所有嘅加咗 Magic E 嘅都係將嗰個響音讀翻佢原音。I side，U 卡 U cute，A 卡 A came，A 排 A paste。再睇最後一組 bit bite、us use、sham shame、bath bathe，亦都睇到呢所有嘅響音加咗 Magic E 之後都係讀翻佢原音嘅 bathe、shave、shame、use、bite。因為呢個加上去嘅 E 引起較大嘅發音變化，所以我哋就叫佢做 Magic E 啦。不過 Magic E 亦都會引起另一個問題，因為好多人會將呢個 Magic E 當咗響音，就將呢個英文字就加多咗一個最後嘅音節，好多時都係會出咗問題嘅。最常見嘅就將呢個字讀做 cutie， 呢個字讀做 Fuse， 呢個做媽咪。其實喺英文字拼音裏邊呢啲字都係唔發音嘅。呢個讀 cute， 呢個讀 fuse， 呢個讀 main。好啦，咁我哋以後見到字尾多咗個 E 我哋就要特別留心，佢可能有不同嘅做法啦。好，今日我嘅分享到呢度為止，再見。